男孩可以流淚嗎？今日我哋喺課堂上面做咗長頸鹿紙杯，茄子老師話我做嘅紙杯做得真係可愛。老師話我有耐性，所以做出嚟嘅長頸鹿紙杯好好睇。哎呀，力力豆跌倒啦！你有冇受傷啊？力力豆，佢嘅長頸鹿紙杯爛咗啊！長頸鹿紙杯俾我砸爛咗啊！力力豆，你唔好喊啦！我哋男仔唔可以輕易流眼淚噶，只有女仔先會喊。你再整一個動物紙杯咁咪得咯，喊都冇用噶。我唔可以喊啊！係啊，力力豆，做男仔就要堅強，絕對唔可以喊。如果你喊，人哋就會取笑你。好啦，我會努力忍住唔喊㗎。為咗成為堅強嘅男仔，自此以後，無論遇到乜嘢唔開心嘅事，力力豆都會努力忍住淚水。我種嘅菊花枯萎咗，頭先嘅夢真係可怕，我好驚啊！只係發惡夢，有咩好喊啊？我整唔見咗好鍾意嘅玩具車。你如果喊，我哋就唔同你玩。雖然我唔再會容易流眼淚，成為咗一個堅強嘅男仔，但係點解我感到越嚟越唔開心嘅？咦，力力豆睇嚟好似唔係太開心。媽媽，我可唔可以唔做堅強嘅男仔啊？想喊嘅時候唔可以喊，原來係好唔開心噶。邊個話堅強嘅男仔唔可以喊噶？堅強唔係指我哋唔可以喊，而係我哋勇敢面對唔同嘅情緒。所以無論我喺度笑定係喊，我都係堅強嘅男仔。與此同時，火火豆因為爸爸唔買玩具俾佢而喊起上嚟。我要最新嘅玩具飛機啊！睇嚟佢已經唔記得咗自己講過男仔唔可以喊嘅說話啦。